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 Hello，我叫吳布魯啊，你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16歲，你結咗婚未？我未結婚，嚇，未結婚啊？有冇小朋友啊？冇小朋友。真係冇？係啊，冇真係。啊咁啊係啊，孟加拉唔俾噶嘛，係咪係啊係啊？啊，問佢唔俾。會拉㗎。係啊。咁我想知道啦，係啊你以前有冇喺其他地方做過嘢啊？係啊，做啊，冇做嘅。喺邊？哦，淨係喺香港。係啊。喺香港做嘢。係啊係啊。咁你喺香港邊度地方做嘢我啊？香港大門橋嗰度做嘅。喺大門 Diamond 橋係 MTR 大門橋。哦，MTR 嗰度。係啊。咁嗰度有幾多人啊？照呢度顧車貴人啦，邊照顧車貴人太太先生，大家姐個個，跟住5個貓。啊5個貓啊？係啊，5個貓。哇！你好中意貓貓咯，咁我你中意公叫，我中意公。哦，咁啊 OK 喎係啊係啊。但係嗰陣時先生太太個屋企大唔大啊？先生弟弟有嘅冇大啊，細啲啊。細啲嘅。係啊係啊。有幾多間房啊？2個房啊，有幾多個廁所？只需要1個啊。嚇一個啊？係啊，至少。我一個廁所啫。係啊係啊。咁我想問下點解先生太太唔用你啊？你做咗幾耐喺嗰度？我呢度1年10個月做啊。 1年10個月。係啊。哦，咁點解唔用你？我哋而家走咗啦，China，跟住佢哋話冇錢嚟㗎，辦唔到2個月有啊，我而家都2個月有啊，contact finish。哦，即係有兩個係啊，仲有2個月。就 contract finish，係啊但係就老闆冇錢就唔用你啦。係啊，嗰啲走咗啦，26個。26號翻咗 China。係啊，跟住我呢度boarding house 深水埗嗰度而家。哦，喺深水埗嗰係啊邊。係啊，10號機化。哦，明白明白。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哋再幫你揾工啦，好係唔好？係好啊。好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驚唔驚狗先？我唔驚。細狗大狗都唔驚？係啊，我唔驚啊。咁貓你唔驚啦，你中意㗎係啊，啦。我中意啊貓，好中意啊。我都知啦，你都5隻貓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如果老闆唔俾你放星期日，放平日得唔得？得啦。咁如果連平日都唔放，係啊。唔俾錢你得唔得？得啦。如果唔放假唔俾錢得唔得？唔得㗎。一定要錢喎。係啊。講下笑啫，講下笑啫。係一定要錢啦。係，梗係啦，你一定要。係，梗係啦。咁啊，我想問下啦，如果你想喺香港再揾工嘅話，你想照顧乜嘢人啊？我照小朋友得啦，跟住公公婆婆都得啦。即係冇所謂啦，冇問題啦。冇問題啊。公公婆婆小朋友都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冇問題。咁啊非常好啦。咁而家呢個片咧，我會發俾老闆睇。係啊。咁如果係老闆中意你咧，我就會再同你見先生太太，好冇？好。好啊，咁啊，唔該晒你啊。拜拜。